好多人相信品牌嘅力量，想揾翻啲大品牌嘅發展商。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睇央企華潤喺大灣嘅力作。華潤潤溪花園可以睇到我哋園林綠化就好靚嘅。咁依家呢個樓盤咧就賣緊10500蚊左右，帶精裝修嘅，而且係3房到4房，面積係95方到115方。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依家跟住我腳步去睇睇啦。我哋依家嚟到115方嘅示範單位，呢個係可以做到4房兩廳兩衛。咁我哋喺入戶門開始同大家介紹翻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到門到戶啦。咁可能會有啲客戶咧就可以做個鞋櫃啦。咁呢度係我哋入戶門，配有智能嘅門鎖，而且喺入戶門左手邊呢度咧，有冇睇到做咗一排到頂嘅呢個櫃？咁呢啲櫃咧有好強嘅收納空間，嗱，可以放啲平時經常出行嘅衣服啊、啲包包啊，都 OK 嘅。咁呢度可以做鞋櫃啦，或者有時候啲鎖匙扣啊、車匙啊都可以放喺度啦，好貼心，而且幫你諗得好多。咁喺我哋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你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有朋友過嚟呢度住一住啊，你可以做個客房，又或者可以做個麻雀房啊、書房啊、茶室啊都可以嘅。咁依家嚟翻我哋呢個客廳，其實我哋客廳同飯廳咧，咁佢係對流嘅。客廳呢個位置咧，佢做咗3疊式嘅門，個採光面好好啊，呢種鋁合金邊，而且我哋呢個陽台係好特別喎，佢同房間係連埋一齊嘅，個總闊度咧去到6.3米，好少係可以做到咁闊嘅陽台嘅。咁我哋嚟呢度廚房同埋飯廳位睇睇啦。廚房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設計理念，就係做咗個 U 型嘅廚房。有冇睇到？廚房係四正，整體櫥櫃廚房3件套都係可以配置好啦。咁另外講呢個位置做咗個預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啦，你可以擺好多食物食品都 OK。咁呢個大星盤咁同埋呢個採光面咧，其實好闊好光嘅。依家我哋僅係喺3樓啫。咁睇完我哋動區啦，咁我哋入翻去睇翻我哋靜區啦。啱先已經介紹咗一間房啦，咁入邊呢度咧就係有3房2衛嘅格局。咁呢個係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採用分段式設計。咁呢度係沖涼嘅咁呢度係馬桶，咁同埋呢度係洗面刷牙嘅。咁同埋咧，所有嘅瓷磚全部係入牆嘅。呢度第2間房你可以作為細路仔房，因為點解咧？呢間房第一個佢好細緻，你擺家私家具好好擺。第二個咧，呢間房係直接連通到陽台嘅。咁有時候細路仔睇書讀書即係攰咗咁佢就可以行出去陽台度透氣啦，睇睇出邊嘅陽光綠化，成個嘅心情咧就好舒服㗎。咁呢個位置係第3間房第3間房亦都係四正，而且係270度採光。咁我哋第4間房就係我哋嘅主人房，有冇睇到喺前面呢度有一個好大飄窗位，非常之闊落，全景嘅飄窗，所以個採光面好大。所以我哋呢啲戶型設計咧，全部都係明房、明廚、明衛。咁呢度係我哋嘅衛生間主人房帶獨立嘅衛生間。咁我哋睇完呢個115方啦，轉頭我哋睇翻個95方嘅示範單位。我哋依家嚟到95方嘅3房2廳2衛，呢個係示範單位嚟嘅。咁同大家介紹翻呢種格局啦。呢度係入門位置呢種裝甲門配有智能嘅門鎖，密碼、碌卡、指紋都係可以嘅。咁另外嚟講咧，喺我哋左手邊呢度做咗個好大嘅衣櫃鞋櫃，亦都可以做鞋櫃咁你可以放啲衣服或者啲掛件咁同埋呢度咧有個好多嘅收納空間可以展示俾大家睇睇可以放好多嘢，其實因為佢係直接做到頂啊嘛。客廳同埋飯廳係連埋一齊嘅。咁首先喺我哋飯廳呢度咧，佢連通咗廚房。廚房嘅設計採用 U 型嘅設計，非常之合理。咁呢度你可以洗菜啦、切菜啦、炒菜啦，咁呢度煮飯啦，都幫你安排好晒噶。咁而且有啲整體櫥櫃，所有嘅啲牆面瓷磚入牆。
呢個位置可以幫你預留咗個冰箱位啊。咁可以睇到，其實依家我哋所處嘅位置咧就係3樓嘅，個光線同埋採光都好好。咁另外嚟講啦，喺客廳呢個位置咧，出嚟陽台度，你可以睇到小區嘅園林，而且我哋小區種咗好多唔同嘅樹木啊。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山體北架山，所以呢度嘅空氣質量咧同埋樓間距離就好闊啦。因為呢個係經典戶型，咁我哋而家介紹咗動區啦，咁我介紹翻埋靜區。咁呢個係我哋嘅衞生間，公共衞生間，非常闊落，而且花灑啊、馬桶同埋鏡櫃同埋呢啲洗面盤啊，呢啲全部都係配有嘅。咁另外嚟講呢啲瓷磚全部係貼牆。入到嚟呢度就係第一間房。正，而且非常之闊落，南向睇園林綠化，而且個採光面咧亦都好大，佢非常合理咁利用咗個飄窗位。到時你可以喺呢個地方咧做一個直接到頂嘅衣櫃，咁佢而家做咗個書台。咁呢度第二間房係一個多功能房，你可以作為一個房間，另外或者係作為個茶室啊、麻雀室啊、書房啊都 OK 嘅。咁第三間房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帶有獨立嘅衞生間，咁入邊嘅馬桶啊，同埋花灑、鏡櫃、淋浴瓶等等都係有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帶有一個大飄窗，而且雙開門嘅呢個睇出邊嘅陽光睇到出邊嘅園林綠化。咁同大家介紹翻啦，我哋華潤潤溪花園呢個交樓標準。咁依家我哋所處嘅位置就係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喺呢度入門開始啦，我哋係裝甲式入戶大門，配有呢個智能嘅門鎖。咁同埋有貓眼嘅。咁另外嚟講，我哋屋入邊所有嘅開關插座全部幫你做好晒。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對講系統啦。而且我哋嘅開關咧同埋插座都係西門子嘅品牌，所以國際一線品牌啦。咁我哋嘅地磚咧可以睇到啦，係80×80嘅，而且係非常之好打理。另外嚟講，所有嘅地腳線呢種鋁合金邊全部幫做好啦。咁我哋而家睇睇呢個廚房啦。廚房採用呢種雙開門嘅設計。入邊嘅設計就係 U 型設計所以整體櫥櫃抽油煙機爐頭包括天花、鋁扣板全部幫我做好晒，同埋呢度有星盤同埋一個採光窗而且喺呢個位置亦都幫你預留好個冰箱位啦。我哋客廳呢啲所有開關全部幫我做好晒，咁而且客廳呢度咧，我哋呢個採用雙層嘅間玻璃係雙開門嘅。咁喺陽台呢度啦，就有我哋嘅安全護欄啦。咁包括有我哋呢個洗衣機嘅同埋呢個插座。咁我哋天花呢石膏線幫你做好啦。咁入翻房間同埋衞生間。咁衞生間呢度咧，我哋採用呢種分段式設計咁呢種係花灑同埋瓷磚上牆，包括我哋呢啲馬桶、鏡櫃同埋洗面盤同埋呢啲窗全部幫佢做好啦。房間嘅設計咧就係正，而且配有一個大嘅飄窗同埋呢個採光面好大。另外嚟講，我哋呢個係採用複合木地板，同埋呢啲地腳線全部鋪有嘅。咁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帶獨立嘅衞生間。咁衞生間嘅配置同啱先公共嘅衞生間配置一樣。咁呢個主人房一樣都係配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呢個採光面同埋一個大飄窗如果有興趣嘅朋友，歡迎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哋，或者電話我哋啦。我哋依家睇睇華潤潤溪花園嘅沙盤模型啦。咁可以睇到啦，我哋成個小區咧，呢塊地係正，總共由19棟住宅組成，大概有2600個單位。咁依家我哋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售樓部。咁一樓就係我哋商業。咁另外嚟講，我哋嘅方位就係呢邊係北，呢邊係南，呢邊係東，呢邊係西。所以其實你睇到我哋每一棟都係坐北朝南嘅，每一戶都可以享受到陽光嘅沐浴。咁我哋依家賣緊咧就係呢個4號樓，4號樓係95方、115方、3到4房精裝修嘅，而且4號樓作為我哋呢個小區嘅嗰個樓王嗰個樓間距好闊，佢離前面個樓間距咧就大概有250米而且我哋小區嘅園林綠化打造咧亦都好舒服嘅。
有我哋嘅游泳池啦，有我哋嘅書吧啦，有我哋嘅陽光大草坪啦，包括有我哋嘅乒乓球啊、羽毛球啊同埋啲休閒設施等等所以生活喺度就好舒服。咁我哋依家移步去睇睇我哋嘅區位啦。咁我哋前面呢個咧就係我哋華潤潤溪花園嘅區位模型啦。咁可以睇到啦。咁我哋嘅位置就係呢個位置，佢處於呢個龍山五路同埋新河大道交匯處。咁其實呢個位置嚟講咧，我哋西邊離深圳就係大概4公里。咁亦都吸引咗好多深圳，包括香港朋友過嚟呢度購買，過嚟呢度生活居住嘅。咁可以講翻啦。咁有啲人會問，咁我喺深圳或者香港點樣過嚟比較方便呢？咁你可以坐地鐵，深圳地鐵14號線到沙田站，或者深圳地鐵16號線田心站，到時你轉公交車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華潤潤溪花園周邊嘅啦。到時過嚟都好方便嘅。咁另外嚟講啦，除咗交通方便之外呢，咁我哋周邊嘅啲商業配套亦都好完善嘅。可以睇到啦，我哋周邊有5大商業，一個 MOMO 世紀城、東盛購物廣場、京華購物廣場、世紀城商業廣場等等，都喺我哋周邊。而且我哋周邊咧嗰啲綠化率亦都好高。我哋800米咧就可以到板張嶺森林公園。咁我哋南面咧有一個北架山，所以呢度嘅空氣負氧離子就好高啦。咁周邊學校亦都有我哋嘅外國語學校啦，咁同埋我哋嘅幼稚園啦等等，所以生活喺呢度咧就好方便。如果對於我哋喺度感興趣嘅朋友，歡迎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或者電話我哋啦。